好嗱，我哋依家講講iPhone 4同 iPhone 4S 喺外觀上咧，可唔可以分別到咯喎？不如我揾一個人測試一下。阿小平，你估依家呢兩部機咧，邊部係 iPhone 4S 啊？呢部好啦，嗱咁啊，小平就估錯咗喎，今次啊，我哋睇睇啦，究竟邊個兩部機咧，究竟有咩分別咧？嗱，先睇睇兩部機嘅側邊先。嗱咁啊，其實咧，我依家手上呢部喐緊嗰部先至係 iPhone 4S，咁佢個分別咧，嗱就係喺呢度啦，睇唔睇到？有一條線㗎，喺呢邊。咁喺另外一邊一樣嘅，都多翻條線添嘅，啊，嗱兩邊都有嘅，啊，咁但係咧4咧係得一邊有嘅啫，上面係冇嘅。好啦，同埋再睇睇佢嗰個頂上面啊，都有啲分別嘅喎嚇，望一望啦。4S 呢部嗱，大家都睇到咩分別啦？4咧就多咗條線，係嘛？就係咁嘅分別啦。同埋咧，佢個厚度睇睇厚度先，究竟有冇分別啦？上面嗰部咧就 iPhone 4S，下邊嗰部咧就 iPhone 4。轉個圈睇睇啦嚇，嗱係嘛？厚度冇乜分別，所以都要喺側邊先睇到嘅個分別，得唔得？OK。